個heater 啫嘛。3都有，4都有。即係1、2、3、4係咩意思咧？我睇睇先，1級、2級、3級、4級、4級啫嘛，最多。嗱呢度係呢個就5級，呢個4級。唔係，因為咧佢每個control 咧都有4級㗎，1、2、3、4㗎。你 set 晒佢啦，全部 set 25啦。即係如果嗱，假設我想佢出風25度，我就呢度 set 全部 set 4個都 set 晒25。係啦，係。我哋之前係 set 到幾多啊？頭先見到20咯。20啊？係啊。全部幫我調翻30啊！好啊。嗱，佢着啦。喂，第4級開始着啦。呢度有冇電錶喎？呢度係咪？電錶要翻去睇圖咩啦？嗱，有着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着緊啦嘛，加熱緊啦嘛，應該。唔係，依家係水溫係升到29。呢個水嚟嘅咩？唔係，呢個係空氣嚟嘅，即係話人哋話水溫出嚟一上翻嚟咧就凍。呢個一樣啫嘛。OK，明白。呢個同呢個有咩分別咧？乾濕度都係咁樣識㗎啦喎。兩組嘢嚟啫嘛。兩組嘢係啦，乾濕度都係咁樣識㗎啦喎。係啊，冇錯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樣知道啦，係啦，識翻30度就得啦，係啦，唔該。